一隻走失咗嘅鸚鵡，而家係牙鷹洲街，我見到一隻走失嘅鸚鵡。請見到嘅人或者佢嘅主人喺牙鷹洲街浩景灣商場附近揾返佢啊！咦？仲有一隻喎！仲有一隻喎！咩嚟嘅呢？咩嚟嘅呢？哇，好得意喎！咩嚟嘅呢？不如你返去先啦，你返去先啦。去望佢嘅。哇！可能唔知邊度公園飛出嚟。唔係啊，有人養啊，擺喺嗰度啊，人哋話有爸爸養㗎。咁啊唔使打電話啦，我喺後邊。咦？你去先啦。你喺嗰度。幾靚仔啊！好靚仔啊！請。你睇條脷。真係識擺 pose 啊你。哇！好靚仔喎！請佢嘅主人嚟接返佢。今日就係我嘅鸚鵡奇記。哇！Hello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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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拜拜。咦？食緊嘢？冇嘢。唔啱㗎，小朋友。